佢係天才童星嘅阿搞，因為佢嘅最重要嘅係佢呢個角色咧，佢係 cast 翻嚟嘅。佢好多對手，經過我同阿導演我哋有 cast 過，但係佢用好似林小明，但係佢冇林小明咁有心計啊！佢冇作估做過任何嘢，佢令到我同導演會用佢。佢用佢嘅真誠，佢嘅準備，佢對啲戲嘅初心。我哋當日佢做 casting，我同導演冇講嘢，我哋一個對望已經知道林小美就會係阿搞。今日完咗第一日嘅演出啦，好新鮮嘅體驗。第一場嘅時候就都仲好驚有啲咩甩漏啊、剩啊咁樣啦，但係第二場嘅時候咧就已經放開咗啲個人去演，同埋好開心就係有一班好好嘅同伴去陪住呢件事，係俾到好多嘅信心我。好開心啊！大家排咗咁耐嘅一個戲，終於可以擺上舞台度，見到咁多觀眾係有種興奮同埋刺激感嘅，見到觀眾反應咁熱烈，行出嚟嘅時候都有種鬆一口氣嘅感覺。希望嚟緊會有更加多嘅觀眾會睇到《惡月之吻》。咁呢一個其實係我有幾年前已經好想做，咁我好幾年前就寫咗《惡月之吻》呢個劇本。咁好多謝當其時嘅鍾楚林先生，佢一口答應，只要我肯寫個劇本，佢一定支持我。佢好快幫我揾到啊，喂，我嘅監製周，當初係我哋4個人，由咩都冇，佢哋真係幫手，因為我真係未做過舞台劇。